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香港氣槍射擊會，我係你哋嘅射擊教練，我叫阿波。呢條片出得遲咗，因為最近太忙，依家先有時間剪片啊。我哋嘅行測人係5月23、24號出席參加武漢統藝堂4週年邀請賽，再次祝統藝堂業務蒸蒸日上，桃李滿門，大展宏圖。包括我在內咧，會有5個人參加比賽。比賽當日，我哋係酒店先食個早餐，啲嘢食都幾好味㗎。之後我哋 call 咗車，出發過去目的地，由酒店去會場嘅車程大約20分鐘。武漢統藝堂位於武漢市武昌區親橙萬象匯10樓統藝堂射擊館，工地環境非常舒適，門口仲會見到隻大 target，非常之壯觀，打卡一流。去到 range 旁邊有間房，仲會見佢哋用緊 3D 打印機打印緊零件出嚟，非常之羨慕啊！因為我唔識用，哈哈。之後我哋一邊派由香港帶嚟嘅一啲小禮物送俾其他唔同地區嘅 shooter， 一邊周圍參觀下。今次我哋仲發現有個 stage 係用電子靶，感覺非常新鮮，因為喺香港暫時未試過用電子靶式比賽嘅。去到2樓可以觀摩下邊嘅 stage， 欣賞其他 shooter 比賽。然後仲有一個開幕典禮剪彩儀式，場主鐘老闆亦有出嚟致辭。剪彩完畢之後，我哋送贈咗一幅牌面俾鐘老闆作為賀禮，祝各位比賽順利。因為我哋唔可以帶玩具氣手槍返國內比賽，所以我哋會係租用佢哋嘅氣槍、彈夾、BB 彈同埋 gas。我哋亦好有幸同統藝堂其中一位東道主賽同一個 squad 呢，大家可以彼此交流。大家先欣賞我哋啲比賽片段先啦。好啦，以上就係我哋嘅比賽片段，係咪都好想同我哋一齊去玩呢？打完之後呢，我因為趕住打下個比賽，所以要提早返香港，參與唔到頒獎禮。頒獎禮前有統藝堂嘅職員一齊表演俾大家睇，比賽過後都希望大家可以放鬆一下。好感謝大會嘅悉心安排，亦都感謝一班 RO 無私奉獻為大家服務。我哋大家都有取得好成績，分別有標準組冠軍、標準組女子亞軍、原廠組女子冠軍、原廠組屬靈組亞軍同季軍，恭喜晒各位！大會亦都安排咗攝影師為大家留下比賽時嘅風采，啲相影得大家好靚好有型，感謝！最後亦都俾大家睇下啦。